我名黃洪權，係志基鎅木廠嘅主理人。鎅木廠帶俾我痛苦同悲傷嘅咋。今日第一咪第二，唔做我都唔知自己做咩，遊下浮嘅咯，去遊下浮，去探下世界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五金街特派記者阿 Sam。志基鎅木廠，相信大家最近都有聽過㗎啦。呢度咧可以買到唔同嘅木材同埋木製品，好似木凳啊、木台等等。唯獨是咧係有一樣嘢買唔到嘅，就係木牘啦。咁你仲成碌木咁企喺度，快啲入去啦！大家可以去到上水火車站轉51B 綠色小巴，喺中田車廠落車就會到達目的地㗎啦。志基鎅木廠至今已經有超過70年歷史，係全港僅存嘅木材加工廠，經歷過4次搬遷，始終都係要面臨清拆。我哋人類其實對樹木就好依賴嘅。咁所謂光藝木立為人咧，光藝木立即係生命嘅嘢咧，就梗係多數動物肯定曉逃避災難啊變遷嘅，但係樹木就唔會做，就只有面對困境而解決困境。呢樣嘢係最值得人學習嘅。鎅木廠帶俾我痛苦同悲傷嘅咋，冇開心到啊！我喺小西灣住噶嘛，咁日都係呢40年都係由北角由小西灣到呢度翻小西灣，咁係咪路途都痛苦啦？係嘛？一日就算我揸架車咗2個鐘頭，而家搭車要4個鐘頭。如果能夠俾我一個願望，當然係變為博物館啦。咁博物館咧嘅生存空間長好多噶咯喎，虎豹蝶別墅一樣，個個嚟參觀係好開心噶。咁我喺度逗留過，我就寫翻個名黃權喺度喎。咁有啲認同感喎，你話好唔好咧？你話咁以我嘅立場，梗係好啦。但係淨係自己嘅理想，唔係個個人嘅想法啊嘛。或者有人認同，或者好多人唔認同，咁要公開睇下你哋認唔認同咯。呢度每一種木材都有唔同用途，老闆會因客人嘅要求揀選最適合嘅木材俾佢哋。舊有中國嘅智慧咧，就永久性嘅家私咧，用紅色嘅木係最好。而家有啲花旗松即係美國松木短暫性但係個好處就冇咁易變動咧，就黃白色咧最好。花梨嘅酸枝，因為佢本身咧有強力嘅酸性，酸性係一種叫做抗生素嚟㗎，咁可以殺菌，所以咧就係嗰啲木材咧就做啲家私比較永久啲得。樟木以嚟挑黑又好最好嘅，因為佢腍，兼且咧就佢有防菌嘅。所以咧，前人咧就係用樟木要嚟做法帳，或者做個瞓覺枕頭，或者做樟木籠。除咗係可以喺藝術方面咧就容易雕琢之外咧，佢本身嘅性質就係防菌嘅，同埋防嗰啲害蟲嘅。咁所以嚟搜集嘅寶物。就屬於嘅一認同，喂唔好拆佢啊！咁慢慢攞啲寶物尋寶咯。如果短時間嚟尋寶冇用㗎，變咗係一個態度唔好嘅態度啊！你睇下國內，如果個貨車裝咗好多貨，反咗喺公路，嗰啲羣眾唔係救人咯，係搶佢啲貨喎。個心態就咁啊！咁你又講得係好事啊壞事啊？係嘛？咁如果係將佢慢慢消化咁咪好咯。喺9月13號清場之前，志基依然會有製作木工產品嘅工作坊，新一班將會喺8月20號舉行。想參加就記得去佢哋 Facebook 報名啦。想更多人關注同埋支持志基鎅木廠咧，就快啲 share 呢條片俾你身邊嘅朋友啦。
仲要記得 like 埋我哋 Facebook 同 IG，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啊！